Hi，歡迎返嚟 ACW Channel， 我係 Susan， 今日會同大家一齊傾下 Arctera Backup，如何幫助大家保護公司數據安全。今次我哋邀請咗 Arctera Backup 嘅技術專家，同我哋講解呢款備份同恢復解決方案。主持你好，各位聽眾大家好，好開心可以同大家分享 Arctera Backup Exec 嘅特點。而家數據安全真係好重要，尤其係公司數據會面對唔同嘅威脅。Arctera Backup Exec 點樣幫到企業保護資料？ Arctera Backup Exec 係一個好全面嘅備份工具，支援虛擬、實體同雲端平台。佢可以保護數據，唔怕系統故障同天然災害。對於勒索軟件攻擊，都可以快速恢復功能，企業用得放心。勒索軟件真係一個令人好頭痛嘅問題。Arctera Backup Exec 有咩可以幫手？梗係有啦，佢有 Ransomware Resilience 功能，可以確保備份資料唔會俾未經授權嘅程式改動。就算系統俾勒索軟件攻擊，備份都安全，唔會被加密或者刪除，幫企業順利救回資料。聽落真係一個好可靠嘅方案。講到恢復，佢點樣幫用家更快攞返資料？ Arctera Backup Exec 支援文件級別恢復，俾你淨係救返單一檔案或文件夾，唔使還原成個備份，慳時間又方便，仲有即時恢復功能，幾分鐘就救到虛擬機或伺服器，甚至可以將備份直接轉做虛擬機，做到快速災難恢復。真係好方便，對企業嚟講，成本同靈活性都好重要。聽講佢嘅授權模式好簡單易明，係唔係？係啊， Arctera Backup Exec 提供好簡單又靈活嘅訂閱制方案，企業可以按需要俾錢，唔使一次過俾一大筆費用，仲有按 instances 或 capacity 計費選擇，讓企業靈活調整成本，真係好抵用。呢點真係好靈活，對唔同規模嘅公司都啱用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咩嘢特點值得一提？當然有，佢支援 AWS、Azure、Google Cloud 等多個雲平台，企業可以自由選自己中意嘅雲端儲存，做混合雲備份，仲有全局重複數據刪除功能，幫你減少重複資料，慳儲存空間同成本，特別啱大數據量嘅公司。支援雲平台同慳空間真係一個賣點。最後講到安全性，仲有咩保障？安全性係重中之重，除咗勒索軟件防護，佢仲提供 AES 工業級加密技術，保護數據傳輸同儲存。佢仲符合 PCI、DSS 標準，啱晒處理敏感資料嘅企業。備份伺服器本身都有防護，抵擋惡意攻擊。相信大家對 Arctera Backup Exec 了解多咗，想知更多，記得聯絡我哋。今日嘅節目到此為止，多謝收聽。